點解我哋返工俾老闆讚咗9次，但係只要俾同事串你一句，你就會成日都唔開心呢？點解有啲做 YouTube 嘅 YouTuber 啦，有10幾20個留言都係讚嘅，但係只要有1兩個 haters， 佢都可以唔開心好多日㗎？點解好嘅消息呢，我哋轉頭就會唔記得，但係只要一句難聽嘅說話呢，我哋個腦就好似開咗一部攝錄機，4K 60幀咁樣影住佢，哇！成個畫面記得晒，一清二楚。呢一個現象呢，並唔係因為你有個玻璃心，亦都唔係因為你嘅抗壓能力特別低。今日我哋就用第一性原理去拆解大家個腦入邊嘅底層邏輯，你就會發現，其實呢個只不過係人類大腦入邊內建咗一套好古老，但又好荒謬嘅一個生存程式。歡迎大家返嚟紅一丁的雜貨鋪。我哋人嘅大腦其實就好得意嘅，如果你平時放任唔 Q 你去嘅話呢，無論你幾咁努力之後，呢世人你都會好難得到真正嘅快樂㗎。不過呢，最不可思議嘅就係心理學家發現咗一個叫做12秒大腦黑客術嘅一個底層漏洞。只要你掌握咗呢條片最後先至講嘅呢一個核心工具，你就算再遇到最多嘅閒言閒語，或者你老細再多嘅一啲負面批評，甚至你上網遇到好多 haters， 你都可以喺12秒之內強制你嘅大腦將痛苦嘅記憶格式化，然後去將幸福嘅片段 back up 落嚟。如果你想知道呢一個工具究竟點樣可以令到你一世受用嘅話呢，一定要睇到最尾。大家準備好嘅話呢，我哋今日正式開始啦。我哋第一部分首先就講呢，原來我哋嘅人腦入邊裝住咗一個傻傻地嘅保安員，同埋一部 4K 嘅攝錄機。心理學家 Rick Hanson 曾經對於我哋嘅人腦做出一個好有趣嘅比喻。佢就話，如果我哋嘅大腦面對住痛苦就好似搽咗萬能膠咁樣黐到實一實嘅。而相反我哋個大腦如果對住一啲開心嘅嘢就好似一個平底鑊煎蛋咁樣，完全唔黐實嘅。你喐一喐，成隻蛋就可以飛咁樣飛走咗噶啦。佢歸納咗呢一個現象喺科學上面就叫做負向錯誤。點解我哋人類個大腦咁奇怪嘅呢？一切就源自於佢最大嘅任務，其實從來都唔係令到你開心。人嘅大腦最大嘅任務，其實就係只要令到你活下去。冇錯啦，由以前到而家，我哋大腦 default 咗最重要嘅功能，就係令到你可以生存落去。呢一個係大腦最重要嘅任務。好啦，咁我哋要理解呢一個機制，我哋首先要認識大腦入邊嗰2位 partner 究竟係咩先。頭先都提過噶啦，其中一個就係嗰個傻傻地嘅保安員，而另一個就係嗰部 4K 嘅 video cam。嗰個傻傻地嘅保安員其實就係我哋大腦入邊嘅嗰個杏仁核。佢真係一個保安員咁樣嘅，佢就24小時就負責睇住我哋嘅安全，但係佢做嘢完全就冇邏輯可言嘅。如果我哋而家仲係生活喺遠古時代，咁呢個杏仁核，呢個傻傻地嘅保安員只要佢一發現個草叢入邊有啲沙沙聲有啲風吹草動嘅感覺嘅時候佢就會發出一個信號，就會令到你覺得入邊有危險，可能入邊有猛獸，可能入邊有一啲會令到你生命有危險嘅生物喺入邊，然後指令你嘅身體作出逃跑。但係經過咁多年我哋人類嘅進化啦，就算去到現代，
呢個傻傻地嘅保安員，其實佢仲係維持緊佢以前嘅嗰個任務。好，舉個例子，例如啊，你放工之前收到你老細一封 email， 佢個標題 email 個標題啊，嗰度寫住聽朝9點鐘嚟我間房見我。咁呢個喺大腦入邊傻傻地嘅保安員呢，睇到就會即刻着晒機啦，好有警覺性，就會話死啦，我係咪做錯咗啲咩呢？係咪老細聽日就要炒咗我呢？繼而啊，令到你成晚都食唔安，瞓唔着。好，介紹完頭先嗰個傻傻地嘅保安員，即係我哋大腦入邊嘅杏仁核。第二個介紹嘅呢，就係你個腦入邊嘅嗰個 4K 嘅 video cam， 其實即係腦入邊嘅海馬體。如果平時冇事冇幹，無風無浪嘅話呢，佢呢就會好懶嘅。而呢部 4K 嘅 cam 呢，亦都唔會着機嘅。不過啊，只要嗰個傻傻地嘅保安員一撳咗警鐘，呢部 cam 就會即刻着，係即刻着，然後就會將眼前見到嘅影像開始用高清嘅制式去攝錄記低落嚟啦。好啦，到咗第二朝啦，9點鐘你入到老細間房，老細其實同你講嘢個語氣呢都好平淡嘅啫，純粹佢就係想同你講呢份 report 入邊有啲數據好似錯咗喎。然後老細個眉頭皺一皺，停一停，唔講嘢。但係你其實由尋晚開始已經嚇到成個人呢，嚇到半死啦。嗰個警鐘又不停響緊啦，然後嗰部 4K 嘅 video cam 呢，又不斷咁樣已經喺度錄緊任何見到嘅片段。所以嗰一下你見到老細皺眉頭啊，然後佢望住你冇表情，似笑又非笑嗰個咁嘅樣啊，所有行為動作聲音甚至氣味，佢都記錄咗落個腦入邊嗰個 hard drive 入邊，仲要係用高清制式去記錄，特別記得清楚，特別清晰。咁最後結果會點啊？3個月之後，你已經完全唔記得老闆其實原來曾經讚過你10次，但係只要你再見到老闆皺眉頭嗰個樣，你就會再將之前喺老闆房入邊嘅所有不安情緒、不安表情都會記得翻晒出嚟，重新喺你個腦再 play 一次。由於腦入邊嘅呢一對拍檔，我哋現代人就算生活入邊呢，冇一啲好差好爆炸性嘅事情出現，但係我哋個心每一日其實都好似經歷緊火災現場咁樣。我再舉一啲例子，可能大家喺生活入邊都經歷過嘅。有時我哋 send message 俾朋友，或者同女朋友好、男朋友好 send message， 竟然見到2個藍剔，已讀不回，咁我哋會點樣呢？當你意識到你嘅朋友已讀不回，咁又嚟啦，嗰個傻傻地嘅保安員響警鐘，你嘅 4K video cam 又開始去錄你啲覺得好負面嘅畫面，開始記得晒啦。又嗰個傻傻地嘅保安員就會話啦：喂，佢睇咗個 message 嘅，點解唔覆㗎？佢會唔會嬲咗我啊？佢會唔會其實對我個人有啲意見啊？或者會唔會我尋晚唔記得同佢講晚安，所以佢而家嬲咗我啊？我上次係咪講錯嘢啊？同一時間呢，嗰部 4K 嘅 video cam 呢，亦都開始助攻啦。聽到傻傻地嗰個保安員響咗警鐘，然後佢就立即喺個資料庫嗰度揾翻幾年前我曾經試過俾人杯葛、俾人拒絕，或者曾經試過講錯一句說話而俾朋友嬲咗嘅嗰啲情形，
完完全全即刻喺個資料庫度攞出嚟，喺你個腦度不斷重複咁樣播放。更加弊嘅呢，仲要有時唔止播一段，仲要係成個 playlist 咁樣喺個腦度不停 loop 不停播，全部都係你以前嘅舊經歷。嗱，大家睇下而家個情況就係你只會越嚟越焦慮嘅啫。但係實情成個真相點解會已讀不回？其實好多原因㗎，可能朋友睇咗啱啱做緊嘢，掉低部電話唔想覆，遲啲先覆。有啲朋友可能睇咗個 message， 睇咗就當以為自己覆咗，所以就唔記得覆。甚至乎可能佢揸緊車煮緊飯，做緊其他手頭上嘅嘢，唔得閒即刻覆你啫。實情可能就係咁簡單，但係你個腦就已經不停去將過往焦慮嘅片段拎出嚟播，仲要係高清畫質咁樣播。所以當我哋理解到個大腦入邊嘅呢個機制，某程度上可以令到我哋對自己少啲自責嘅。你同自己講啦，其實你唔係因為脆弱，唔係因為咁樣，只不過我哋係俾大腦嗰個生存機制呃咗咁解嘅啫。嚟到第三部分呢度呢，我又想講一講點解有時我哋一啲口號式嘅正向思考對於我哋嘅人生冇乜用嘅。有冇試過？大家有好多人有冇同你講過呢咁嘅嘢？我每日起身對住塊鏡就嗌口號噶啦，就講我好正，我好成功，我好靚仔，我好靚女。但係點解日日講，每日講，最後有啲咩改變過？又好似冇啊！其實好簡單嘅一個道理啫。我哋嘅大腦啊，唔係靠一個口號就可以改變到嘅。我哋個腦平時年月食埋好多唔同嘅焦慮，食埋好多唔同嘅威脅，但係真正吸收到好安心嘅感覺，一種被愛嘅感覺就反而少之又少。其實我哋要做嘅嘢唔係去扮開心，唔係去扮正面。其實我哋需要嘅就係幫個大腦去補充翻佢好耐都冇吸收過嘅嗰個營養，而呢個營養就叫做主動吸收美好嘅事物。咁具體我哋要點樣操作去改寫呢一個神經系統呢？接住落嚟亦都係呢條片嘅最重要嘅一個工具同埋心法，就係關於一個叫 HEAL 嘅訓練法。只要我哋好好咁樣去用呢個工具呢，就可以將我哋平時覺得好容易喺我哋身邊流走嘅一啲好事呢，主動將佢哋撈翻嚟。HEAL 其實係 stand for 4樣嘢嘅。第一個 H 就 stand for have， 即係創造或者捕捉正面嘅經驗。有好多時其實一啲好嘅嘢呢，唔需要話係好大，即係唔係話要中六合彩或者有個朋友送一份好大嘅禮物俾你咁先叫做好事，唔係咁大，唔需要嘅。其實可能簡單到只係朝早你沖咖啡嘅時候，你聞到嗰啲咖啡香味啦，或者你啱行落條街，有陣涼風吹過嚟你度啦，甚至乎可能你返工完成咗一件小事，就有一種搞掂做完嘅嗰個感覺。呢啲鬆一口氣嘅感覺都可以係你生命入邊嘅一啲美好事情。但係就係因為呢啲太過微細啦，我哋好多時會 miss 咗佢哋。我哋好多時遇到呢啲小事啦，都好容易一秒之間就唔記得咗佢哋啦。變相呢啲營養啦，喺我哋個腦入邊係唔能夠停留，我哋個腦呢食唔到呢啲好嘅嘢。所以由今日起，如果我哋遇到生命上面嘅呢啲小事，即係正如頭先講嘅，可能咖啡香味，有啲微風吹落你度，呢啲小事嘅時候呢，我哋學識對自己講一句說話，呢句就係可以喺個心入邊同自己講，呢一刻嘅感覺
都可以喎。聽唔聽得明啊？喺個心入邊同自己講一句，呢一刻嘅感覺，都可以喎。然後啦，去到 HEAL 嘅第二個字 E 就係 enrich， 豐富佢。我哋撈到嗰啲好事翻嚟啦，但係我哋喺第二步 enrich 呢度，我哋要將嗰啲好嘅嘢唔好俾佢咁快就離開我哋個腦。我哋希望呢啲好嘅嘢可以喺個腦入邊停留多一陣。咁實際係點做呢？我喺條片嘅開頭都提過嗰個方法，就係叫做12秒大腦黑客術。我哋就係要訓練我哋嘅注意力，用12秒嘅時間去好好記住啱啱發生嘅呢啲好事。呢一種將注意力攞翻喺手嘅感覺呢，係可以令到你嘅心入邊嗰個焦慮呢減輕翻。其實好多心理學家都曾經講過噶啦，你嗰啲美好嘅事情呢，如果喺個腦入邊越停留得耐，大腦就越有機會呢將佢哋寫入去一個正規嘅神經回路入邊，然後去記住同埋訓練個大腦。呢個世界原來除咗危險之外，仲有好多好嘅嘢嘅。冇錯啦，呢一個12秒嘅大腦黑客術呢，係攞嚟訓練嘅大腦，然後話俾佢聽，呢個世界除咗危險之外，原來我哋每一日都可以儲埋好多好嘅嘢。呢度岔開少少講一句啦，其實12秒係好神奇嘅一個秒數嚟噶。所以有時有啲人都會話，如果你想同一個人攬擁抱嘅話呢，唔好攬3秒，唔好攬5秒咁少，攬夠12秒。咁你嗰個兩個人之間嗰個聯繫啊，或者個緊密程度，或者雙方心靈上嗰個交搭呢，係會多好多嘅。所以12秒，等個腦記住一啲美好嘅嘢，訓練個腦，話俾個腦聽，世界仲有好多好嘅嘢嘅。呢個就係第二個 E，enrich， 豐富你個腦。然後下一步就去到下一個字母啦 A，absorb， 吸收佢。大腦記嘢呢，好多時未必咁容易記得聲音或者記得其他嘢，但係大腦係特別中意記得圖像嘅嘢嘅。所以當你記完你頭先發生嘅嗰啲美好事情嘅時候，你要有一個畫面係幻想又好，或者你真係望到都好，話俾自己個腦聽，我已經將頭先嗰啲好嘅嘢呢鎖咗入個腦入邊個夾萬度，要去鎖實佢 keep 住佢，保存住佢。如果我哋習慣去做呢一個練習嘅話呢，你會撈得到啲好嘢，然後將嗰個好嘢唔好咁快流走，俾夠時間個腦去記，記完之後我哋要將呢一啲好嘅事鎖實佢，好好保存住佢。最後去到最尾嗰個字母 L 就係 link， 我哋要將佢連結。咁連結啲咩呢？咁好簡單啦，就係頭先嗰啲好嘅嘢，你要將身邊發生嘅一切好事有個連結。就譬如話，我今朝飲咗杯好好味嘅咖啡，嗰個咖啡嘅香味令到我有一種好放鬆嘅感覺，然後連結到我今日嚟緊做嗰個 presentation 可能會好順利啦。將所有嘅好事或者你所有好嘅念頭一個一個由唔關事嘅狀態俾啲連結佢，等佢哋可以連埋一齊。而最終呢啲好似好多唔關事嘅一啲事件，當連結成為一個好巨大嘅一個網絡嘅時候，呢啲就可以形成咗係屬於你個人專屬嘅一啲新嘅經驗啦。我哋嘅大腦其實同你對手同對腳嘅肌肉一樣，都係要鍛煉嘅。而腦入邊嘅嗰啲回路呢，係你當係好似一條馬路，或者好似係你行山嘅嗰啲山路。如果嗰條路係俾人行得多，嗰條路就會變闊。嗰條路俾人行得多，原本唔係一條路，都會變成一條可以俾人行嘅一條路。
如果你每日都選擇去練習擔心，你個腦就會越嚟越擔心。反過嚟，如果你每日都用我頭先介紹嗰套 Hill 嘅法則去做12秒大腦黑客訓練，將好嘅嘢俾夠時間個腦去記住，新嘅腦部回路就會慢慢出現。呢個就係你最終可以形成嘅一啲新嘅體驗。最後我哋做個總結，呢條片教咗你點樣去強制將你一啲痛苦嘅經驗去格式化咗佢啦，然後教你點樣 back up 一啲幸福嘅片段啦。當你下次喺生活入邊遇到一啲微小嘅開心事，我哋會記住12秒法則，等啲時間你個腦去慢慢記住呢啲小確幸，將佢同所有唔同嘅小確幸形成一個連結，最終我哋訓練到我哋嘅大腦可以話俾佢聽，呢個世界除咗有危險之外，原來其實仲可以有好多好嘅嘢發生嘅。如果大家覺得今日呢條片教你嘅一啲 tips 係對你生活有幫助嘅，歡迎大家俾個 like， 留下言講下你有冇一啲同我頭先條片講過嘅一啲相關經驗。如果你身邊有朋友成日都覺得好容易唔開心嘅，或者只係會記得啲唔開心嘅經歷嘅時候，你可以分享呢條片俾佢睇，睇下對佢會唔會有幫助。我哋今日講到呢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